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呢今日就發明咗一個因排出產綜合自製 BS 扭卡機。咁呢操作方法好簡單，首先呢入錢口啦，入2蚊，咁我預備咗4蚊嘅今日。扭啦。呢度就係嗰個扭，平時扭蛋機嗰啲扭嗰個位啦。咁咧扭完之後，呢度隨時會跌張卡落嚟啦，咁就可以睇下啦。跌咗啦！睇下咩卡先。咁原來係廢卡嘅。咁我再扭多次2蚊，再攝入去，再扭。就跌咗啦。咁呢，佢就都係綠色嘅。咁呢，呢個罅呢係用嚟做咩嘅呢？廢卡入口處2張卡可以再扭多1次，咁即係扭多次啦。2張卡一齊咁樣搭埋，攝入去。咁就得㗎啦。咁我再扭多次啦，好平常。跌咗啦，見到啊！咁呢啲呢，如果有卡套嘅話呢，以我嘅規矩嚟講，其他人唔定啊，咁就係中 X 㗎啦，咁係月光神龍嘅，同埋呢1張閃卡都可以再重扭多次嘅，例如呢張月光神龍都可以再扭多次。咁啊，而家呢，就講解個結構啦，咁開封啦。嗱，你見到本身好似好複雜咁，其實好易整嘅咋。咁呢，首先呢，嗱，我哋講咗入錢嗰部分先啦。入錢嗰部分你可以就咁整，純粹整一個盒喺度，啲錢跌入嚟，或者你可以整條好似我咁樣整條梯，啲錢呢就會咁樣碌落嚟。咁我就冇黐住嘅，咁因為呢個呢，可以自己攞出嚟倒翻出去，可以易啲啊。咁就睇下啦，睇下我入錢。咁都係咁樣嘅啫，咁你再嚟多次，咁就得㗎啦。咁好易操作嘅啫。咁呢，而家就講入卡嗰個部分啦。入卡嗰個部分呢，咁我預備咗2張卡啦。咁入卡嗰部分呢，就係整一個咁嘅托，因為如果就咁擺喺度呢，就會係鬆嘅。咁我整一個咁嘅托。咁呢個嘢點擺呢？咁樣。又咁樣動起嚟，攝翻入嚟，咁就硬淨㗎啦。咁呢個呢唔係呢個係自製嘅呢個梯。咁呢個盒呢，就不嬲買就有㗎啦。咁呢個循環再做啫都係。好啦，咁實咗入去，咁點呢？攝2張卡。哎呀，差咗添。2張卡攝入嚟，咁呢就好容易咁樣順落嚟啦。嗱，我呢個呢空位呢，就整到啱啱有一個 BS 嘅卡位，咁各位都睇到㗎啦。攞翻出嚟，接翻入去。好啦，咁呢個呢，咁最主要呢，就係嗰個扭卡機嗰個最主要就係扭卡啦。咁就預備一支粗或者幼都得嘅棍，同埋預備一個廁紙筒，就黐晒膠紙黐實支棍啦。咁當然。咁就支棍一定係插出去，之後再黐晒膠紙嗰個廁紙筒。咁為防佢係硬淨啲嘅啫。咁點解要擺咁多橡筋呢？嗱，呢啲全部橡筋嚟嘅。因為呢，始終呢嗰啲卡呢係唔會自己由呢個咁樣碌出嚟噶嘛。你要啲彈性，因為啲橡筋呢有啲膠嘅成分，所以會黐出嚟，咁就會容易你扭嗰陣時，咁就扭到1張㗎啦，就係咁㗎啦，咁好易嘅啫。咁下邊呢個可能整個托啦，因為呢個太鬆啦，會肥翻落去。之後講下邊啦，呢個下邊影唔到啊，呢度就要整一個咁嘅罅，俾個方便嗰個橡筋嚟扭嘅，咁唔係空嘅。同埋呢度整個罅啦，咁睇下啦，就係咁啦，就咁跌咗出嚟啦。好，即係整個托啦，要整高啲，垂落嚟啊嘛話明。好啦。
而家就講裝飾部分啦。或者唔係喎，你可以喺呢度裝嗰啲大型膠紙，黐到好厚，黐咁厚容易扭啲啊！但不過呢啲懶得做喎。咁就呢啲裝飾㗎咋，呢啲卡套自己周街買都有咧，咁裝飾。咁呢個咧，呢個出口咧就都有好大嘅特別㗎喎。我哋將呢度咧，將下邊嗰個位就封咗膠紙，之後咧，等啲卡跌落嚟嗰陣時咧，佢就咧可以咧，其實即係鎖喺度，唔會冇咗個膠紙，成個飛咗出嚟㗎啦。咁咧就廢卡，都係廢卡。咁就好易整嘅啫。咁咧，下次再有呢啲就會同大家講啦，分享啦。咁，拜拜。